我哋應該諗下發達呢兩個字咧，其實好廣義㗎。你要感恩你有嘅嘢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Peggy， 我係一位心理治療博士，亦都係一位玄學顧問。今集想同大家講生肖。生肖啦，喂，又講生肖，你悶唔悶啊？成街都講生肖噶啦，嗱，所以啦，其實我就唔係講生肖嘅，我係想講俾大家聽點樣好過今年啫。因為其實好多人都話啦，呢2年又麻麻地啊，唔係咁好啊。其實心態咧都好緊要嘅。其實嗱，上年我都係犯太歲，你話我好唔好咧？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好多好嘅事咧都發生咗。咁你睇翻我之前啲片都知道啦，回顧翻嘅時候嘅過去1年嘅，我都好多係感恩，係咪？咁好啦，今年裡面嚟講，如果叫做犯太歲啊、破太歲啊、刑太歲啊、唔同太歲嘅面對呢個問題嘅時候嘅，我上一集都有提過嘅。其實調翻轉，可唔可以換個心態，就係話太歲爺爺特別關注啲幾個生肖咧？而令你可以好過啲咧，係咪可以咁樣諗啊？再講翻啦，自己又可以點樣做咧？其實咧，成日老生常談嘅，即係我都講有啲悶啊，但係亦都係個真理嚟嘅喎，就係話你要感恩你有嘅嘢啊！成日啲人話我想發達喎，咁點解我唔發達咧？點解你又發達咧？會係或者點解佢發達咧？又唔係你發達，又唔係我發達咧？其實咩叫發達先？我哋解釋咗咩叫發達先。每一個人嘅發達嘅定義都唔一樣。有啲人可能今日哇有人請食 buffet 啊，發達啦，真係開心啦咁樣，佢好開心就為咗食 buffet呢件事，係咪？有啲人話哇發達啦，我咧坐到第一班嘅車，真係好啦，平時要等2-3班嘅。OK， 所以每個人發達嘅定義唔一樣啊嘛。問題嚟講嘅，你想所謂嗰個發達係乜嘢咧？而係咪真係合情合理咧？係咪真係咁現實性可以做到咧？甚至乎，如果係關於錢嘅話，點解係要俾你咧？你可以運用呢啲錢做啲乜嘢？係咪幫人嘅咧？定係純粹為自己享樂嘅咧？我哋要分清楚先咯。好，咁所以啦，首先成日都話啦，我哋要感恩乜嘢？朝我都覺得發達嘅，我又起身咯，我又可以做到我要做嘅嘢咯，我仲呼吸到，我隻眼仲睇到嘢，我鼻仲聞到，係咪啊？我仲食到嘢，吞煙到，消化到，去到廁所，真係發達啦，真係開心啦。有冇感恩過？呢啲唔係理所當然嘅嘢嚟㗎。你如果真係咧得閒去下嗰啲醫院啊，做下義工啊，去探訪下。你就見到人哋想要嘅發達係你正完全擁有嘅嘢嚟嘅。我哋做人類咧，有時發覺咧，即係不如呢啲嘅動物嘅，尤其是啦，我哋講翻啦，我唔知你哋有冇養啦，或者養貓養狗啦，咁冇養都唔緊要嘅。見到身邊啲朋友啲貓狗，甚至乎流浪嘅貓狗都好，你發覺一樣嘢就係話咧，啲貓狗佢啲寵物動物啦嚇，唔好話寵物啦，寵物有人養動物啦嚇，佢哋只係 focus 一樣嘢嘅。係佢哋有嘅嘢，我哋人類唔係㗎，我哋人類咧就係 focus 我哋冇嘅嘢，睇唔到我哋自己有嘅嘢，好奇怪嘅。我又用多個例子啦，其實呢個例子我之前都用過㗎啦，咁我覺得好好用，所以再用。就係立朋友隻狗仔，佢係一隻短毛嘅臘腸狗。你知臘腸狗仔咧，嗰條 spine 嗰個脊骨係比較長嘅，係咪啊？但係先天問題，佢嗰個嘅脊骨係出現咗問題，導致到咧佢後腿咧係塌咗喺地下嘅，行唔到㗎啦，佢行唔到㗎，佢得2隻手仔㗎咋。好啦，但係啲動物咧就係好叻嘅，佢 focus 自己有嘅嘢係乜咧？只要個主人比較零食，喂 BB 你過嚟啦 BB 咁樣，佢就哇好開心好開心咁，攞2隻手仔係咁拍，就係去食佢喜歡食嘅零食。嗱，呢件事話到俾我哋聽乜嘢啊？佢就係 focus 喺自己有嘅嘢啫。佢活在開心就係因為佢仲有雙手，仲可以有佢中意嘅零食，去拍就去食啦。人咧整親隻手指尾、隻手指甲，可能係嚇，都覺得哎呀好天大嘅事啦，好痛啊！啊邊個你幫我斟杯水過嚟啦，我好痛啊咁樣。咁其實你有冇諗過你做咗雙腳嘅咧？隻9隻手指都冇受傷嘅咧？你做咗對手嘅咧？好得意喎，人唔會嘅喎，永遠睇到自己冇嘅嘢嘅啫喎。咁你覺得個天點解要俾你
所謂你想要嘅嘢咧，你都唔感恩自己現有嘅嘢嘅時候，發達聽落去都好市儈係咪？好似下下咧都牽涉到錢呢樣先叫發達，其實唔係㗎。我哋應該諗下發達呢兩個字咧，其實好廣義㗎。幸福感就係其中一樣嘢啦。朝頭早起身嗰下，你有冇幸福感咧？你話我幸福啲咩啊？我咪要翻工咯咁樣。喂，咁你應該諗下 appreciate 做份工都可以翻喎，係咪啊？你仲 appreciate 下，你有 lift 可以咧落到去地下一層喎，唔使行樓梯喎，係咪啊？你仲可以 appreciate 下，咦？對面間茶餐廳喎，仲係一個合理嘅價錢，我可以去食喎，唔使捱貴嘢喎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要轉化咯，將呢個發達轉化多啲，你日常生活裡面已經可以接觸到、摸到、俾到你。提供到俾你嘅時候，就係嗰個幸福感，大家就 get 唔 get 到咧？嗱，所以啦，大家啦，今集聽完之後咧，又唔好覺得我長氣啦。雖然我有少少長氣嘅時候，就希望大家真係感恩啫。我哋人咧真係要學習去感恩，先至能夠得到更加多嘅嘢。你如果唔去感恩咧，個天係唔會俾你嘅。信我啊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好啦，嗱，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覺得今集嘅內容咧有啲咩可以 comment 就話，即管寫落去啦。咁我就會睇下啲如果有趣嘅分享嘅，我又會出嚟回應下咁樣啦。嗱，subscribe 啦 ，share 啦 ，OK， 下次再見，拜拜。